Hello，我係中英地產阿 Ken 啊。咁咧今日咧好開心就幫西江名貴嘅業主過嚟交契稅嘅。咁交咗契稅之後咧，就可以攞到我哋嘅紅簿仔啦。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消息啦。我哋依家嘅話咧就嚟到一個行政服務中心噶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依家即時入去幫業主去辦理。好，走。好啦，我哋就入咗嚟啦。呢度有一個自助服務區啦。咁你平時如果唔記得咗帶啲資料啊，可以有電子版嘅話咧，可以喺電腦登錄到你嘅帳號啦，攞嚟打印出嚟嘅。我哋入咗嚟嘅話，第一時間先揾到呢個諮詢前台啦。喺諮詢前台嘅話咧，會嚟到呢兩部機度去一個攞籌，係啦。攞籌啦，就要攞兩個籌，一個係查檔，一個係辦理契稅嘅。咁攞完兩個籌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度前台度去複印你嘅證件。今日點解咧就拍攝會用呢種方式去拍攝咧？因為咧呢個地方咧就係一個行政部門啦，所以啦就唔可以一個專業嘅拍攝器材嚟喺現場拍攝嘅，係啦。到時咧就會喺現場度去揾到一個工作人員，兩位前台工作人員小姐姐啦，叫佢同佢講話辦理契稅同埋交同埋查檔嘅，然之後啦佢就會識複印你嘅文件噶啦。到時你就準備下合同啦，同埋發票啦，同埋你啲證件啦，俾到佢啦，佢就會幫你複印噶啦。到時去查檔同埋辦理契稅嘅時咧，都會用得着嘅。啱先咧，我就喺個兩部機度啦，就攞咗兩個籌嘅，一個咧就係查檔啦，一個咧就係攞嚟交契稅嘅。咁 B1043咧就係我嘅 number 啦。一般嘅話咧都係 B 倉口啦，B 倉口 B1043到我啦，依家就出發去查檔先。好啦，咁啦就查完檔啦，個人信息啦就幫我遮一遮先。係啦，然之後咧我就會嚟到嗰個 C 倉口去辦一個契稅嘅 C10070。依家咧到 C1065啦，我前面咧仲有5位嘅。辦稅局嘅倉口咧都喺呢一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耐心等待，攞齊你頭先準備嘅複印資料啦。去耐心等待啦。咁啱先等待嘅時候啦，就見到我兩位同事嘅，一個就係我嘅李友京啦 ，hello 一個就係葉定強嘅 ，hello 好啦，我哋三個咧就咁啱得咁巧嚟到呢邊去幫客戶交契稅，我哋一齊耐心等待啦。好啦，稅費咧就交咗噶啦，咁就恭喜西江名貴嘅業主啦，依家可以交契稅啦，交完契稅之後啦，就可以順利咁攞到個房產證啦。好啦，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想關注大灣區最快最新嘅資訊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再順手俾埋個 like， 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。中英地產立足香港，服務大灣區，亦都係一直以嚟為我哋大灣區嘅各位新老客戶提供最極致嘅服務，令到每一位嘅客戶可以融入灣區，盡顯灣區福利。中英嘅理念咧，都係提供呢個極致服務，幫助港澳海外客戶咧，要同大灣區生活嘅，足不出戶落到樓可以揾到中英，從買樓到辦手續收樓啦、驗樓啦、裝修咧、各盤出租，我哋係提供一條龍嘅服務嘅。感謝我哋新老客戶嘅支持啦。咁我哋中英咧會繼續秉承我哋嘅極致服務，助大家融入灣區生活嘅。